老細，我要請假，冇嘢㗎，我就純粹係睇你唔順眼，所以我諗住作個理由出嚟老點下你啫嘛。你想點樣老點我啊？講出嚟俾我笑話。雖然我一啲都唔想聽，但我關心員工嘅形象，唔可以崩㗎嘛。其實呢招我已經用過㗎啦，不過以你嘅智商咧，你應該聽唔出嚟嘅。冇錯，我老豆又要結婚。嗱，我冇記錯嘅話，你老豆已經係第5次結婚㗎啦。嗱，假咧我就肯定唔會批嘅，我會同你洗個腦，等你內疚放棄請假嘅。我會打感情牌。收皮啦，我打份工㗎咋，我對公司毫無感情可言嘅。如果你唔批嘅話，咁我都打感情牌。我發爛渣，我喺公司門口屙屎，問你死未？真估唔到你咁狗㗎喎！得啦，想請幾日假？1個禮拜啊，反正多咗你都唔會俾。OK 啦，咁等你翻嚟咧，我會將成 team 人嗰啲工作咧抌俾你做嘅，唔將你壓榨到屎都出埋嚟咧，咪當我輸咯。祝你假期難過啊！係嘛？咁我都祝你生仔冇屎忽。